趕時間啊 run 大家好努力咁趕緊火車，啱啱10分鐘。我哋而家嚟到呢個火車站，呢個係我哋嘅火車。我哋咪應該開始行？我哋應該。我哋去 Florence，因為我咧就係去羅馬，但係我哋係同一班車。我哋而家就嚟到終於到咗啦！咁而家咧，我就要等我10年前喺香港 host 過嘅一個意大利姐姐啦。咁佢叫 Noemi。好開心啊！嚟到羅馬第一件事係食雪糕。我見到 Noemi 啦，喺度叫佢。No, I can manage. Okay. 我哋而家嚟到一個公園入邊嘅山上面，之後有夜景，睇下呢個呢度。Trinidad dei Monti. It's called Trinidad dei Monti. I don't know the name. She'll pronounce all of them for me. 記得一定要過嚟呢度打卡。又要去食 tiramisu。喺呢間。Oh my god！Coffee, tiramisu, that's pistachio and Classic one. Finally get to eat. 呢個啲好神奇，點解佢第一個人？咁而家食完早餐，我哋就出發啦！我哋而家嚟到我哋酒店附近嘅教堂。Where are we going next stop? Who knows? Let's decide now. Okay. Where do you want to go? We can visit this part of the city. Yeah, sure. 我好中意呢度啲建築，好靚。呢個係佢本身原來嘅樣。
之後而家咧就係咁樣樣。佢哋好多人喺度寫信。喂，哇！咁多錢喺度嘅。Amy 頭先問我要唔要上去呢個 church，I mean 勁多樓梯。Never, I'll never go up there. That's crazy. What is this place called again? Altare della Patria. Altaria Della Patria. della Patria. Patria means home country. At the end of it, there is a Villa Borghese and the Piazza del Popolo, where we were yesterday.可以睇到鬥獸場。一定要買飛上嚟啊！呢度係15蚊一個人，好靚啊！Naomi 同我講咧話，羅馬有條法例啦，就係所有嘅building 唔可以高過 St. Peter 嗰個。咁之後咧，我哋再睇下呢度，呢個就係 Pantheon 啦。我啱先發現原來呢度有個國旗啊！頭先我哋嗰張飛包埋呢個 museum。咁而家咧，我哋就要翻去酒店攞車，之後就揸車去梵蒂岡。我呢度有得免費裝水，仲有得揀係普通水定係 sparkling water。垃圾場，我哋而家今日係經過下。我哋而家又要穿過呢個公園，weather真係好好啊！聽日我再入去，我買聽日嘅飛。超高難度揸車，因為嗰邊有架車，呢度前面有架車，後邊有個 bike。佢做到。Your driving skills are really good. Yes. Oh man, I can never get out. We'll be stuck in there. 咁而家咧，我就要自己搭車去呢個梵蒂岡嗰邊啦，因為本身 Naomi 話要車我去嘅，但係咧，因為我哋時間實在嚟唔切，佢要翻工啦，咁所以咧，我就要自己坐車過去。覺得我第一次喺意大利自己搭車同埋自己行啊！頭先買飛嘅時候好瘀咯，因為我以為係 touch screen 啦，之後點知原來係左右有啲掣可以撳。好彩隔離有個識講英文嘅，佢就幫咗我，佢就同我講話呢個係要撳掣，之後佢就話佢頭先都係以為係 touch screen 咁樣，買咗呢張48小時，之後我俾咗15蚊，佢找咗少少錢俾我，所以我唔係好 sure 佢幾多錢，因為佢本身上面寫住話17蚊，但係佢收咗15蚊，好奇怪。我係要搭subway啦。而家咧我就到咗呢個叫咩站咧 ？Ottaviano，
站，咁我就想去揾嗰間餐廳，之後我哋食嘢先，食完我哋再去嗰個St. Peter 嗰邊。我到咗間餐廳啦，之後頭先我嗌咗呢個章魚嘅三文治啦，係直接俾張圖佢睇話我想要呢個咁而家咧就喺度等緊佢俾我啦，勁大嚿包，超多人排緊隊，所以唔知呢個應該排緊隊入去啩。呢度好大，呢條隊一路排到去嗰邊咧。我哋而家要嚟排隊啦。咁樣排法應該最少要排2至3個鐘。香港今日天氣真係好好。檢查排咗隊入嚟啦。睇個天勁靚。佢哋而家排隊去上去個洞，咁之後我問佢仲有冇得上去啦，咁佢就話個 line 已經 close 咗，咁咧就冇得上去，有少少遺憾，但係唔緊要啦，橫掂凡嚟講，下次應該都要嚟㗎啦，因為個 museum 我都冇去到，就係呢條隊啦，想上去。好啦，咁而家咧，我哋就要離開呢個梵蒂岡。佢哋頭先排嗰條隊，應該係喺呢一度。因為你見唔見到好似好多人喺嗰度？不過影落嚟一定好靚。想講好搞笑嘅係，佢呢度嘅紅綠燈咧，即係行人嘅紅綠燈係有黃燈嘅咧。我哋而家咧就嚟到呢個 Barberini Station 咧，咁我就要去個 fountain 嗰邊影相，咁咧希望唔好太多人啦。我終於都明點解啲人話冇5點幾過嚟，啲人多到癲咗咯，完全揾唔到位入去影相啊！ Hello. 我終於都明點解啲人話冇5點幾過嚟，啲人多到癲咗咯，完全揾唔到位入去影相啊！ Hello. 我終於都明點解啲人話冇5點幾過嚟，啲人多到癲咗咯，完全揾唔到位入去影相啊！
食 gelato 啦！終於到啦！我之前 art history 嘅時候咧寫過佢好多次咯。終於見到實物啦！咁而家咧，我哋就準備入去啦，好期待！但係咧，因為個日落已經有少少落咗啦，咁所以個 Pantheon 入邊嗰個 dome 應該照唔到落嚟咯。而家就返酒店休息一下。我而家要行半個鐘行返去酒店。點解唔搭車咧？係因為最近嘅 station 好似一啲都唔近。之後個地下咧都唔適宜行路，行完隻腳好痛。我見到間 local mart 入咗嚟喎，好正。頭先經過咗個 mart，之後我諗起自己嗰啲好似冇水，然之後咧我就買一 pack 水翻嚟，但係咧由於我隻腳而家非常超級無力痛，咁之後我而家就變咗一個負重行路嘅一個訓練嘅感覺咯，好痛啊！終於行幾耐〜